漫電玩節7月24至28號，香港盛事點少得你？呢個唔單止係一個口號，而係我哋籌辦咗27年內心最真實嘅體會。經過咗20幾年嘅發展，動漫由一個小眾次文化發展成一個流行文化力量。香港動漫電玩節亦隨之不斷進步，為觀眾帶嚟更豐富嘅體驗，同時提升成為香港向世界展示創意嘅大舞台，共同打造一個矚目嘅國際盛事。今屆嘅展覽係歷年最大規模嘅，展場由 Hall 1同 Hall 3擴展至 Hall 5，總面積達到38,417平方米，比上年增加1成，可容納38,000人。而 Cos Paradise 移師至 Hall 5，規模更大，形成更大型嘅展覽區。喺人流管理方面今年我哋採取咗更穩陣嘅單向分流方案，觀眾由 Hall 1進入，再去到 Hall 3，然後去到 Hall 5，最後離場。每個展館只係進入一次，唔可以回流。同時今年除咗動漫節快線門票之外仲可以直達 Hall 3嘅 Hall 3門票，兩者都係限量發售嘅。我哋嘅目的只係有一個，係唔想大家就等得咁辛苦，希望更有效咁分流，大大咁縮短輪候嘅時間，等每一位入場嘅觀眾更舒適、更開心嘅體驗啦。而今屆我哋亦都增設咗2個全新嘅展區，第一個就係法國島啦，滴滴 Island。呢個唔單止係一個尋寶地啦，相信亦都係好多人嘅集體回憶。好多謝盧子英先生嘅策劃啦。而第二個展區就係 Comic Spot 啦。呢個係我哋心目中本地漫畫界嘅武林大會，亦都要多謝有份策劃嘅溫兆倫先生啦。有關呢2個展區嘅詳細部分我哋陣間就留翻俾2位介紹啦。香港動漫電玩節一直都係一個國際化嘅舞台。今年海外大專同組織參與嘅程度更係突破咗以往嘅紀錄。喺潮巨匠方面我哋好榮幸邀請到美國藝術巨匠 Ron English 同埋韓國公仔教父 Cool Ring 2位殿堂級嘅大師親臨。另外當中有 Art Toy Profile Exhibition 呢一個展覽展出咗34位海外潮玩設計師全球唯一嘅作品。至於舞台方面，今年更加係星光熠熠。我哋破天荒邀請到日本超人氣 VTuber Hololive 嘅斯伯牡丹、角卷綿牙首度嚟港，仲有上坂緊、何西健、美原惡人等咁多位人氣聲優。其實要喺香港同台見到咁強大嘅日本嘉賓陣容對於 fans 嚟講呢個機會真係好難得嘅。最後喺門票安排上面今年我哋係推出咗8種門票嘅，全面咁照顧咗唔同粉絲嘅要求嘅需求。重點包括有 ACGHK 全票、小童全票、旅客全票、小童旅客全票、Hall 3門票。而家已經喺 ACGHK 平台發售啦。實體 ACGHK 門票就會喺7月10號起指定便利店預售，而動漫節快線門票就喺7月7號ACGHK 發售嘅。大家可以喺新聞稿同埋官方平台參考嘅。最後就要特別提醒一下大家，現場嘅售票處只係會發售旅客門票嘅啫。其他門票係唔會現場發售嘅，所以大家記得提早買飛，開開心心咁入場啦。第27屆香港動漫電玩節係場地最大、陣容最國際化，亦都係我哋投入最多心血嘅一屆。呢個唔單止一個展覽，亦都係屬於我哋香港人、屬於全球動漫迷嘅夏日嘉年華。我哋有信心，今年將會係歷屆最精彩、最成功，亦都係最令人難忘嘅一屆。多謝大家。咁今次咪講緊，即係如果玩具展，我相信我香港都算資深㗎啦。我97年開始搞香港第一個玩具展、玩具嘉年華啦。2000年就搞 ToyCon 啦，ToyCon 就發掘咗好多香港嘅原創嘅玩具設計師同埋玩具品牌啦。咁大家可能都仲有少少印象嘅。咁眨下眼咧，咁之後我做動畫為主嘅。不過今年阿 CP 真係專登叫我出嚟出山去搞壇
得意嘢，咁得意嘢咧，其實就係即係珍藏展。咁其實動漫節咁多年歷史咧，咁大家即係都好投入。咁其實動漫文化，我覺得承傳好緊要啦。咁有新一定要有啲舊嘢，同埋大家嘅關係好密切。咁反正我又識得好多收藏家先。其實香港好勁，臥虎藏龍，即係依個係其中一個。呢個彭順導演咧，佢其實係世界上其中一個數一數二嘅專做香港舊玩具同埋日本鐵皮玩具嘅收藏家。佢嘅藏品咧超過3萬件。咁佢好多年前喺都會擺過好多展覽。咁近年就即係比較少出啦。佢有申請出嘅，不過嚇。咁佢咧就其實好多收藏嘅。咁我今次咧亦都係即係情商咧好熟嘅嚇。咁揀咗幾十件好珍貴嘅古董玩具出嚟係展銷啊！即係聽日唔係淨係睇有得賣㗎，展銷呢樣嘢好緊要。咁其實今次咧，我希望個專區咧就可以帶起大家好多回憶啦，同埋係點樣將動漫文化呢樣嘢咧去更加擴大，就係用一個收藏家嘅角度。咁收藏家咧其實就唔係好難做嘅啫。亦都豐儉由人嘅，唔好諗住收藏家一定好貴。其實咧，今次我哋會有好多專題嘅展出啦，包括玩具啦、漫畫啦。好多珍貴嘅原稿啦、手稿、動畫稿啦，咁好多係獨一無二嘅，即係譬如手稿之類啦。咁我係咁，手頭上都有幾件嘢啦。譬如我哋今次有好多專題嘅展覽，譬如係有健力士紀錄大全嘅，即係 Nightmare Before Christmas 啊，怪得城之夜嘅收藏家，佢係香港人嚟嘅嚇。2014年係攞咗全球嘅最高紀錄2000幾件，佢而家最近有見佢話已經去到3800件啦，已經嚇。係未打破嘅，佢今次會展出佢嘅珍藏啦。咁呢件咧就係即係全球第一件嘅怪誕城之夜嘅玩具嚇，係93年嘅出品係第一件嚇。咁佢到時都會展出嗰啲證書咧，就大家可以睇到嘅健力士嗰件證書。咁呢啲係其中一個小部分啦。我哋今次仲有好多專題啦，譬如龍珠啊、星球大戰啊、鹹蛋超人，大家熟悉嘅日本動漫嘅角色啦。咁亦都有另外一位朋友馮志峰咧，咁佢就帶咗佢其實就做機械人做得好犀利嘅機械嘅玩具。咁今次有個專題就係玩具機械人發展史一個展銷嚇，咁好有趣嘅。咁當然亦都好多潮流玩具嘅一啲早期嘅絕版嘅貨色啦。咁漫畫方面、書刊方面好多嘅。咁我手頭上呢本係咁已經 show 下啦，《少年針》日本最勁嘅漫畫雜誌啦，《少年針》呢本係1969年嘅第2期。第一期唔好意思啊，我冇啦。第一期最近嘅即係銷售價咧就係25萬日元嚇，大家可以上去睇下。我呢本第2期啫，平啲嘅唔使咁貴。咁全係原裝啊，同埋個 condition 好好嘅。呢本係我當年去集英社出版社嗰時佢送俾我。咁仲有一件精品咧，舉例啦，呢個勁啦，已經真係全球第一件。呢個就啱啱30年啦 ，Toy Story 5而家做緊啦。咁呢個咧就係 Toy Story 第1集嘅時候，96年嘅時候導演嚟香港。John Lasseter 嚟香港嘅時候，我同佢做訪問咧，佢就簽咗喺本漫畫上面，親筆簽名一本漫畫，咁啊好珍貴嘅，即係如果係即係唔買都睇下，我覺得呢樣嘢好有趣，因為你可以大家好近距離咁去接觸一啲平時好難見得到嘅新聞，咁成件事係即係好配合動漫節嘅主題啦，亦都係一個好新嘅一個嘗試，咁呢啲少少嘅。展品咧都係一個即係冰山一角嘅，咁我相信我都想到時大家一定要喺現場嗰5日咧去親自去接觸，睇下我哋成個積家啦，有啲咩精品，我都聯絡咗好多即係香港收藏家，咁佢哋都會去即係傾巢而出㗎，咁希望到時可以見到大家啦。OK，thank you。呢個係好正好玩嘅一個漫畫界嘅盛事。咁呢幾年大家都 feel 到啦，香港嘅漫畫圈咧係活躍翻好多啦，亦都發掘咗好多新嘅漫畫家出嚟。咁當然多得都係文作產業發展處全力支持我哋嘅港漫動力啦。咁另外亦都其實因為港漫動力咧，亦都帶動咗好多舊嘅漫畫家咧都出嚟做翻創作。咁於是乎我哋今年咧就決定咧就搞一個差唔多晒冷式嘅一個漫畫家大聚會嚇，號稱呢個漫畫界嘅武林大會啊！咁我哋首屆輕輕咁邀請咧，都已經有差唔多40個漫畫家咧參加我哋第一屆嘅 Comic Talk。當然就佢哋當然係會施盡自己嘅渾身解數啦。有啲咩玩咧？第一當然係賣佢哋嘅新書啦，佢哋嘅周邊產品啦，或者發表佢哋一啲新嘅創作啦。咁第二樣嘢咧，亦都係我哋都係好想咧。
讀者同漫畫家之間咧有更密切嘅一啲交流嘅關係。於是乎咧，就我哋都建議咧，漫畫家咧係做一啲 commission 嘅工作。咁咧就即係話咧，大家如果係欣賞佢哋嘅作品咧，可以要求漫畫家咧為你哋畫你哋想畫嘅漫畫公仔，或者係畫你哋喜歡嘅一啲漫畫人物。咁當然有一啲係好擅長現場畫畫嘅，佢哋一定會接大家嘅單啦。如果佢唔擅長嘅話咧，可能就要用另外一啲方法去交畫啊，或者係佢未必會接大家嘅單啦。咁但係今年呢個開始希望即係大家咧都帶夠錢入場去支持佢哋。咁第三樣嘢咧，我哋有一個漫畫藝廊 Comic Art Gallery。咁嗰個咧，亦都係咧，你哋會見到咧，除咗呢40位將近40位嘅漫畫家，佢哋每人都會有佢哋嘅真跡作品喺現場發售之外咧，我哋亦都係會邀請一啲其他嘅漫畫家都會攞佢哋嘅作品出嚟咧，俾大家收藏或者喺現場展覽。咁喺 AI 年代咧，能夠再欣賞到咁多原稿嘅作品咧，係非常難得，亦都希望大家咧係大力支持。咁我哋第一屆嘅 KV 再 show 一下，唔該。嗱呢張 KV 咧就係我哋今屆第一屆嘅 KV 啦。咁係由廖光祖漫畫家去幫我哋做呢個設計嘅。咁好啦，咁我你 Comic Talk 咧就介紹咁多先，一陣間如果有問題再回答大家，多謝晒。今年我哋動漫節咧，其實咧潮巨匠咧亦都係過往咁啦，邀請咗好多唔同嘅國家啦，咁有中國啦、法國啦、美國啦、西班牙、阿根廷、日本、韓國、泰國、馬來西亞、印尼、新加坡、台灣同埋香港。係唔同嘅設計師有佢唔同嘅作品咧，今次亦親身過嚟香港呢邊咧參與呢個盛會啦。咁佢哋都會準備咗好多唔同嘅作品啦。除咗公仔之外，佢哋現場亦都有啲好多簽繪啦。咁除咗呢樣嘢咧，今年咧我特別搞咗一個咧，因為今年我嘅題材咧就叫 Art Toy Buffet 嘅，即係希望每一個人入到嚟呢個潮巨匠咧都可以揀到自己心愛嘅嘢攞翻屋企買翻屋企咁咯。咁今次 Art Toy Buffet 咧，我亦都邀請咗唔同國家嘅設計師啦。你見到佢咧，佢哋都係用一啲比較特別嘅主題，用翻 buffet 嘅主題去做一啲作品啦。咁其實每一個設計師咧，佢哋嘅作品咧，呢一隻咧係只不過得一隻嘅手工做，同埋現場會係展示同埋發售嘅，獨一無二嘅。咁每個題材咧，佢哋都用得幾得意，有啲我自己都好中意嘅感覺，好想食佢咁咯，成件事。咁同埋今年咧，我哋繼續咧，即係舊年 Mon English 嚟咗香港之後咧，發覺好多人都唔係好知佢嚟，但係因為佢嚟咗，就好多唔同嘅品牌咧，或者一啲朋友咧，特登嚟咗呢個 show， 咁佢就好開心見到一啲好舊嘅朋友啊 fans 啊，咁佢完咗 show 之後已經通知我哋話，今年一定要再嚟。咁今年一定再嚟咧，佢其實咧某程度上咧，佢今年會帶多更多嘅作品。聽聞佢今年會現場會同日清有一個合作嘅作品嘅產品，會喺會場限量發售嘅，同埋有其他佢嘅最新嘅作品咧，包括佢啲畫稿咧，都會喺現場裏邊可以展示到俾大家。咁另一位咧就係韓國Art Toy 國父級嘅一個設計師 Kuring， 咁亦都係好多年前我都想佢嚟香港展示嘅作品，一路佢都好忙。咁今年咧我就好難得佢抽空過嚟，同埋帶咗佢好多唔同嘅作品咧。咁喺現場裏邊咧，除咗有佢新嘅作品之外咧，新舊嘅作品咧都會喺會場裏邊展示，同埋大家都可以揾到佢簽名。咁其實佢都幾難，即係好忙，所以今次係幾難得嚟到香港啦。咁除此之外咧，咁其實咧今年咧。亦都係我原創作嘅25週年。我講咗原創作先。頭先因為的 Island 咧，其實仲有一個攤位嘅，嗰個攤位咧其實就係我哋鐵人兄弟。咁鐵人兄弟咧，其實咧就係成軍咗25週年。今年咧喺動漫節3樓裏邊咧，我哋就會有一個鐵人兄弟
經典嘅一個作品展覽啦。咁呢個作品展覽除咗有作品之外咧，咁阿威哥都係在場嘅，即係我嘅其中一個兄弟。咁佢亦都有啲好珍藏嘅鐵人兄弟嘅你哋真係以前買唔到嘅或者炒到好貴嘅 figure 咧，咁將會喺3樓裏邊咧，我哋就會喺呢個鐵人兄弟嘅攤位裏邊咧可以展示到出嚟啦。同埋你哋可以真係有，我哋除咗呢樣嘢咧，仲有好多我哋未公開過嘅手稿啦，啲泥頭雕鐵人兄弟前身嘅公仔點啦，同埋啲未出過街嘅啲衫褲鞋襪啦，咁仲有啲好經典嘅 figure， 所以其實呢啲全部都係一啲我哋後邊 making of 嘅一啲嘢咯。咁今次亦都展示咗出嚟啦。咁除咗呢個咧，我哋仲喺禮拜一咧，就係27號。禮拜一咧1點半至到3點咧，鐵人兄弟咧將會有一個咧就係分享會。咁我哋邀請咗盧志英先生咧做我哋客席嘅司儀，咁啊係咁問我哋，因為佢最了解鐵人兄弟㗎啦。咁變咗我哋會將好多唔同鐵人兄弟嘅一啲歷史嘅一啲嘢啦。咁另外咧就係完咗個講座之後咧，我哋鐵人兄弟會有半個鐘頭咧喺上高咧就會係一個簽名會，咁大家喺個會場裏邊咧買到鐵人兄弟嘅作品咧，咁亦都可以嚟到我哋呢邊到時揾我哋簽名啦、傾偈啦，仲有嘅，因為3分鐘啊，所以我要講得好快。咁仲有嘅就係 Hot Toys 同埋Visual 啦，就會有同鐵人兄弟合作嘅，因為佢哋應該會講我哋嘅作品啦。咁最後尾啦，呢度俾翻30秒我好少講我自己作品嘅。咁因為今年咧係原創作嘅20週年，所以喺我嘅攤位裏邊咧，亦都有少少嘅20週年嘅一啲作品過往嘅一啲展示啦，亦都係今年同咗2個單位合作啦，小飛俠啦，同埋一個國內嘅一個品牌公司，我死唔記得咗咩名。一個叫 Pulse Nova，Pulse Nova 咧今次同我合作呢隻咧就係呢隻13公公咧，其實我就用咗麻雀飛位嘅一個合作嘅一隻僵屍魚人仔咯。咁呢隻係好特別嘅一隻作品啦。咁小飛俠咧亦都係另外一間公司Toy Pip，佢就有小飛俠授權，就邀請咗我做一隻猿人嘅一隻小飛俠咯。咁好難得就係佢係好想用我 Jungle 呢個角色去做整個小飛俠嘅設計，就唔係話因應小飛俠嘅本身嘅樣去做。咁呢件事係對設計師好有尊重咯。另外25週年咧就係做咗一隻咁嘅雕塑品啦，叫一隻黑沙沙嘅一隻公仔。咁另外咧就做咗一個金屬嘅一個面喺個猿人嘅面裏邊。呢3個作品咧將會係喺會場喺我嘅攤位裏邊咧會有發售嘅。多謝大家。係又嚟啦嚇，咁所以都係漫畫真係好厲害啊，越嚟越厲害啊我哋。咁港漫動力係第5屆進駐我哋香港動漫電玩節啦，咁所以大家都唔會陌生噶啦。咁我又喺度又曬下我哋嘅作品啦。咁當然我首先都要多謝翻政府嘅文創產業發展處啦，過去咁多屆都喺度全力支持我哋啦。咁唔單止係搞活咗香港嘅漫畫市場，發掘咗好多新嘅漫畫家。頭先都講咗，咁其實喺過去咁多屆咧，我哋已經係出咗63本本地原創嘅漫畫。咁如果連埋今屆嘅17本咧，即將會有80個 title、80個新 IP 係純香港漫畫創作，而且全部都係新 IP 新角色。咁佢哋其實唔單止喺香港攞到好好嘅成績啦。備受大家嘅關注啦。其實喺過去呢幾年嚟咧，我哋有好多作品咧已經係攞咗好多國際大獎啦。相信大家都有知道我哋有邊啲作品咧係攞過好多獎項，同時間咧亦都係簽咗接近50個海外版權。咁即係話咧，佢哋第一樣嘢都證明就係香港嘅漫畫本身係好國際化。咁亦都佢哋都係憑實力咧係打開自己嘅國際市場啦。咁下一張唔該。我哋亦都啱啱去完一個歐洲嘅西班牙嘅Comic Barcelona。咁 Comic Barcelona 咧係動漫畫聯會咧第一次咧係去歐洲進行一啲展覽。咁亦都係多謝文創產業發展處咧係大力 support 我哋啦。咁喺西班牙上入邊咧，我哋其實亦都攞到一啲好嘅成績。
其實已經係有好多本嘅漫畫咧係俾歐洲嘅出版社，包括西班牙出版社咧係同我哋傾緊合作。咁啊，亦都係我哋帶5個漫畫家去啦。咁當然呢度唔講咁多細節啦。咁我哋講翻今屆嘅17本作品啦，17本作品其實已經應該係印刷緊㗎啦嚇。如果冇意外嘅話，我哋已經睇晒17本書，即係話出版一定冇問題嘅，應該係喺度印刷進行中。咁啊，今年亦都係有6位嘅漫畫家咧係第2次申請成功係入選嘅第5屆嘅港漫動力。咁啊，大家睇到封面咧，都睇到佢哋嘅作品咧，其實係好具有個人風格啦，亦都係好有活力啊！即係我哋做評審嘅時候咧，其實都覺得好精彩，真係好精彩。即係香港嘅漫畫嘅創意產業咧，其實係好值得再大力去發展。咁啊，等於我哋嘅大會啦，阿梁生啦，即係其實佢都喺我哋港漫動力度咧，都揀咗啲好嘅漫畫家出嚟去發展佢嘅黃小說系列。我相信嚟緊應該唔止嘅。咁港漫動力當然今年都如常地喺1樓嘅大 hall 嗰度，我哋有香港館會同大家見面啦。咁我哋嘅頒獎禮咧，亦都會喺24號咧11點咧喺現場去進行呢17本書嘅頒獎典禮。咁啊，冇人知道而家個獎項係點嘅嚇，即係我諗得評審知啫，暫時應該係。OK， 咁唔阻大家時間啦。咁啊，24號喺 Hall 1嗰度咧，港漫動力會同大家見面。頭先講嘅 Comic Pop 咧喺3樓 Hall 3啊，冇搞錯啊！我哋會上上落落咁去招呼大家。仲有一條片啊，唔記得咗，好短嘅1分鐘嘅短片，係我哋為今次17本漫畫咧做嘅一條動畫短片。咁係將17個 IP 咧擺喺一條動畫片。一屆都有好多新嘅漫畫家誕生出嚟啦，佢哋嘅畫工都係好突出嘅。好，多謝大家。潮玩嘅玩具咁好多謝你即係由我哋細個開始參加到而家，企喺呢度參加俾人哋去參觀好多謝大家。咁我哋先介紹下我哋品牌玩具協會啦咁我哋咧其實係成立咗有6年㗎啦。咁我哋嘅品牌玩具協會咧，主要咧其實就係網羅咗全香港最知名嘅差唔多有70幾位嘅品牌玩具嘅公司啦，同埋咧個人設計師嘅咁樣嚇。咁我哋參加呢個ACG 其實都已經係第6年㗎啦，咁樣嚇。咁我哋今年咧，其實亦都係破紀錄咧，係攞咗100個booth 嘅攤位總共咧就有900個平方米創咗我哋自己本會嘅紀錄嘅。咁今年咧，我哋咧有24家嘅會員嘅品牌公司去參加嘅。排名不分先後啦，大家見到都係啲大嘅品牌啦 ，Postmates 啊、Evil Toys 啊、Free Zero 啊、Super Zero 啊、紅興Big Ball Toys 咩鋪咁樣Toys Gallery 咁樣，咁亦都有微影Action Toys 咁大家睇個 logo 啦都好有印象㗎啦，都已經係。咁我哋其實亦都好支持原創嘅IP 嘅設計師嘅，咁所以咧我哋今年咧喺 Hall 3咧，亦都會展出咧15隻嘅原創 IP 嘅 FRP 波纖嘅雕像，咁大概咧都有1.3至1.5米嘅咁樣咁咧其實亦都係有大家熟悉或者未有留意到嘅，咁包括係阿 Candy 或者係阿 Felix 北奇就算阿龍哥嗰啲好多都係How to Work 嘅藝術家火仔之類咁大家可以多啲上去3樓去支持咁我哋講一講我哋今年嘅一啲嘅重點嘅會員嘅限量產品咁首先咧就係呢隻咧係由我哋 AV 鋪代理 CCS 產品嘅魔神凱撒 Skull 啦咁呢個咧係
普通版咧，之前個版本就已經係沽清㗎啦。咁呢個咧係一個限量版嚟嘅。之前咧喺香港咧Comic Con 咧就係限量80隻，咁亦都一掃而空啦。咁呢次咧第2次再去銷售。咁呢個咧係一個金屬式嘅塗裝啦，亦都係加多咗一個 God of Thunder 啦，一個CCS 原創嘅一個斧頭嘅一個武器啦，咁樣嚇。咁下一個單位咧就係 Devil Toys。咁Devil Toys 咧，你見到咧今年都有好多產品去展出嘅。咁除咗首次發行嘅天威勇士啦，咁亦都咧其他嗰幾個咧，其實都係同日本嘅設計師嘅一啲嘅潮玩嘅公仔嚟嘅。咁有幾個一定要特別介紹嘅咁呢個咧亦都係由日本嘅朗家公司一齊去合作嘅，呢個 Kansai Odi 啦，咁樣一個類似蟹人嘅一個嘅衫仔嘅聯成啦而呢個啦，其實咧就係同日本元祖嘅潮玩Punch Drunkers 咧嘅聯成。咁有時大家可能行開深水埗，見到點解條街禮拜六日都咁多人排隊嘅晨早，咁其實咧就係去排呢個牌子嘅嘢係一啲潮玩界嘅一啲神物嚟嘅呢次咧亦都係一個限量版一個出品亦都係非常之搶購嘅。最後一隻咧，其實咧就係一個Satos 嘅一個限量版，亦都係喺潮玩神物界嘅一個神物之中嘅神物啦。呢個咧就係要抽選嘅，限量20隻咁樣呢啲咧其實之前嗰幾個配飾咧，其實都已經係炒到飛天嘅呢個咧亦都係會首次喺香港發行亦都係只係限量20隻 ，OK？ 係啦，亦都有其他 Devil Toys 嘅產品好啦，下一個咧就係洪興嫻姐嘅最新嘅力作啦有2隻嘅Astro Boy 嘅配合呢一個嚟緊嘅而家開始嘅世界盃啦，有一隻金色嘅限量，同埋一隻白色嘅限量會場限量50隻咁樣擺喺屋企擺喺台頭啦，都係非常之別緻嘅下一個單位咧就係 Pose Plus 啦咁樣Pose Plus 咧係我自己都好中意嘅一個嘅品牌啦。今次咧佢哋咧會展銷出佢哋呢個Guitar 2嘅系列啦一陣間可以影啦呢個 Guitar 2咧都係大家我哋嘅粉絲咧期待嘅。除此之外咧，亦都會展示呢個新 Guitar One 嘅第一次嘅公開嘅展出啦咁亦都係會場可以預訂嘅咁樣嚟緊下一個咧就係 Pose Plus 呢個係 Super Studio 嘅產品啦。除咗最出名嘅撐子啦撐子今年咧我知道咧，其實佢哋嘅產品咧就係出咗一個新嘅突破啦，就係會除咗有裸膠之外咧，啲衫仔咧就係真布做嘅，可以換衫嘅Super Studio 我哋都係非常之佩服嘅，佢不斷去創新佢自己嘅產品啦除此之外咧，亦都有黑白呢一個廚神嘅一個 version 啦OK， 仲有一個咧我自己好中意嘅就係好耐冇出產品嘅虎威戰士呢個 Thundercat 咁樣呢個咧係首次去公開啦亦都係好耐喺香港冇出嘅產品嘅一個美漫公仔亦都有佢呢個 Sword of Owens 啦呢個神秘之劍或者佢形狀叫做呢個遙望之劍呢個亦都係Thundercat 一個Lion O 主角嘅一個非常之突出嘅一個嘅武器之後咧就係 Feasible 啦Feasible 咧今年亦都推出咗好多嘅會場限量嘅產品啦除咗有呢一個機動警察嘅2號3號嘅新嘅配飾啦亦都有洛克人嘅新嘅配飾啦，亦都有最左手邊嘅麥加登啦 G2 version 啦咁樣除此之外咧，下低右下角咧有呢個鏡像嘅Bumblebee 啦DLX 系列啦亦都咧就有中間呢個雷神黑雷神嘅限量呢度咧要講下咧就係現場咧展銷當日咧就會有一架1比1咁大嘅雷神大家可以坐上去影相嘅
只需要買滿購一定嘅價格嘅金額，就可以坐上去影相打卡㗎啦，咁樣嚇。OK， 好正嘅。咁啊，除此之外咧，左下角亦都頭先係鐵人兄弟阿 Wilson 有介紹啦。咁啊今年咧亦都係會同 Feasible 合作一個嘅Buzzers Hubert 2.0嘅特別版嚇，一個黑衫嘅一個 version， 即係現場呢一個係好正嘅嚇。咁啊，大家可以拭目以待。好，下一個咧就係呢個Toys Gallery 嚇。咁啊，之前咧打響名堂嘅超和系列嘅藍牙呢個喇叭佢再推出咧就係今年 Ultraman 60週年嘅呢一個藍牙喇叭。咁啊喺眼同埋個胸口咧個亦都會有閃燈啦，台座亦都會有燈效嘅咁樣嚇。咁呢個咧都係我哋粉絲迷即係好喜歡嘅。咁除此之外咧，就係小丸子啦。小丸子咧，佢呢個 version 啦，我諗之前咧有留意呢個Fantastic Daddy 咧嗰個IG 都有知道，其實佢哋今次咧就同日本嘅呢個女團去合作，去 crossover 咗個小丸子。除此之外咧，亦都係首次咧用一啲真布去做一啲嘅配飾嚇，咁係非常之即係可愛嘅。咁好啦，咁下一個。OK， 未講呢個之前咧，可以亦都係介紹下呢個啦 Dark Girl 啦嚇，咁個 artist 嚟咗，我哋要介紹嘅呢個嚇。咁呢個 Dark Girl 咧，其實係一個我自己都好中意嘅一個 artist， 佢係新晉嘅設計師。咁見到咧嗰啲外表咧，其實都係個樣係衰衰格格咁樣嘅嚇。佢哋 sell 呢啲就話總會有一個屋企人啊或者親戚咧都係咁嘅樣嘅咁樣。咁所以咧，大家咧就我知道上次喺展覽會咧推出嘅時候咧就一掃而空嘅。今年咧喺會展咧亦都會呢個動漫節咧亦都會再推出希望大家去支持咁除此之外咧係千直鏈啦咁亦都有啲好多新嘅商品，包括 Marvel 嘅產品太亮嘅，同埋 Transformer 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咁一陣間記者們咧可以喺後邊去影相因為產品不能盡錄所以咧就好快咁匆忙咁同大家去介紹。OK， 多謝晒大家。一年一度嘅盛事又可以參加啦，真係開心啦。咁我講一講我公司係咩嚟嘅先啦。咁其實我哋最初係由卡牌開始啦。咁而家因為我哋中意卡牌，中意玩卡 game 嘛。咁玩又玩玩具，我哋又中意喎；打機我哋又中意喎。咁我會定義為我哋公司係一個綜合型嘅一個公司，所以我哋係同時間有卡牌嘅代理，有玩具嘅代理，亦都有遊戲嘅代理。咁我哋包括嘅可能大家會耳熟能詳啲嘅任天堂啦，有提卡 Tommy 啦 Guzman Company 啦咁樣。咁另外唔係就係代理生意，咁我哋除咗代理之外咧，我哋有北京北角又有做下生產，咁又做下啲 IP business， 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event 啊、策劃啊，亦都係我哋嘅鋪頭咁樣。咁係啦，所以北京北角就變成咗咁樣啦。咁今次就主要係兩個部分啦。第一個部分 Guzman Company。咁係啦，呢個就可以望一望，呢個係我哋今年嘅展位。咁今年 Guzman 有3個重點嘅。咁第一個重點就係其實今年係我哋黏土人嘅20週年。咁我哋會有好多大型嘅展示，又會有個整咗個同事好整咗個好大蛋糕出嚟，跟住會放晒黏土上去做一個好靚嘅一個 decoration 啦。咁呢個第一個啦。咁第二個就係其實啱啱都公布咗一個動畫，咁係一個 Guzman 係由 Guzman Company 做企劃嘅一個合體神 series 嘅一個機甲動畫。咁其實香港好多年係日本好多年冇一個好原汁原味嘅一個機甲動畫出過嚟嘅，咁所以我哋都好期待，咁就會係啦，我哋都會做啲展示。咁另外我哋就會有個特點就係可能購買滿一定嘅價錢，咁我哋就送翻嗰一版模型一版咁可以砌到一個機甲出嚟嘅，係啦。咁我哋都準備咗部分俾啲媒體朋友啊，係咁歡迎佢一陣後面嘅展示嘅時候可以攞份咁樣係啦。咁另外第三，咁就係Racing Riku 一個初音未來嘅賽車系列。咁呢個咧就係啦，頭先嘅展會啦。sorry 個模型喺呢度，係啦，就係呢個。咁一陣間係大家可以望一望。咁然後就 Racing Riku 啦，咁今年第一次帶落嚟去香港啦，咁就會有好多唔同嘅goods可以買到啦。
值得一提，我哋2年前整咗一個特點就係 for ACGHK 嘅，咁係一個黏土人嘅面嚟，喺塊面就個 ACGHK 咁。咁上年就有啲 localization 一啲嘅本土化嘅 postcard 啊，一啲好特別嘅東西啦。今年我哋整咗個 I Love Hong Kong出嚟，係我哋即係我香港嘅係啦。咁所以買碗一定嘅價錢250蚊就會有一個香港限定，淨係 ACGHK 先會有嘅一個特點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 Smart Company 嘅嘢啦。好，接下落嚟 Assemble Nintendo Switch 商品專門店，咁佢係咩嚟嘅咧？咁其實佢都係喺灣仔入貨啦。咁呢係一個12000尺嘅一個體驗型嘅一個任天堂嘅 Switch 嘅專門店啦。咁點解會有佢咧？咁其實一直以嚟，其實香港比較少一啲香港嘅一個遊戲嘅體驗嘅一啲活動啊，或者係一啲嘅形式上嘅出現。大家就可能會睇到啲廣告啊，可能就係地鐵車廂，可能係一啲好大嘅一啲廣告位咁樣。咁我哋希望透過有呢個鋪頭去令到大家可以睇到更加多唔同嘅我哋嘅遊戲生產商嘅唔同嘅一啲嘅活動啊，佢哋嘅 IP 啊。或者係佢哋嘅本身係一啲好玩嘅東西啊！咁其實Assemble 咁喺2024年開張咗，即係大概2年啦。我哋搞咗超過40個 event 嘅，其實唔經唔覺。咁今次係第一次喺 ACGHK 度係發生，咁希望可以都為 ACG 去即係帶嚟更加多唔同嘅好玩嘅嘢。咁我哋有8個maker 喺位度嘅，包括任天堂啦、Pokemon 啦、Square Enix 啦、Capcom 啦、Sega 啦、Atlus 啦。Idea Factory 等等，咁就會係 ACGHK 發生。咁係啦，咁當中我哋都會有好多嘅唔同嘅主機，譬如Switch 嘅主機會有得賣啦，遊戲會有得賣啦，咁同埋當中入面好多唔同 game 嘅周邊都會有，係可能最近比較紅嘅片面，因為片面都會有得賣啦。咁可能 Sega 可能會有超音鼠啊。咁然後Square Enix 會有可能太空戰士啊啲公仔，咁呢啲全部都係發生嘅。咁係啦，咁 anyway 大概今日就係咁多。咁但係真係要非常多謝梁仲本先生，非常感謝會長，非常感謝。係大家要多啲多謝 CP 嘅真係，如果唔係佢嘅話，好多嘢係唔會發生到，我相信係。多謝大家，感謝。大家好，我係三蚊真，係HK3C 香港玩具創意品牌協會嘅副主席。咁就首先一開始就當然要多謝 CP 先啦，好多謝大會啦，咁同我哋協會合作咗好多年啦。咁趁呢個機會咧，就同各位記者朋友咧，就介紹下我哋 HK3C 今年喺動漫展上邊有啲乜嘢新嘅產品。嗱，首先我哋介紹下我哋今年參展嘅品牌咧，基本上我哋有15個品牌嘅單位啦。呢15個品牌單位咧，全部都係我哋香港嘅原創品牌，亦都係香港本土嘅公司嚟嘅。咁我哋個位置咧喺潮巨像入面。咁如果你喺正門入嚟大會咧，右手邊就係我哋潮巨像嘅位置，而我哋協會嘅品牌嘅所有嘅 booth 咧都喺藍色右手邊嘅呢個位置嘅。介紹產品同之前咧，先介紹下我哋協會啦。我哋協會咧基本上咧有4大陣營嘅。第一個咧就係頂級嘅 IP 聚會啦。我哋好多品牌咧基本上都會攞咗唔同地區嘅 IP 咧去做一啲玩具創作啊、潮玩嘅figure 啊、唔同類型嘅產品啊。第二咧就係有一個設計師嘅潮玩同埋殿堂級嘅收藏啦。我哋裡面品牌咧有好多唔同嘅單位咧，都同唔同類級嘅設計師去做一啲 crossover 嘅聯營創作嚟去出一啲產品嘅。第三咧就係香港原創，基本上我哋有好多設計師咧都係一啲香港本土嘅設計師，而我哋品牌亦都會好支持呢啲香港嘅設計師咧去做唔同類型嘅產品嘅設計嘅。第4個咧就係跨界別嘅產業整合啦。我哋有一啲會員朋友咧係做一啲網絡營銷、網絡宣傳啊。咁佢基本上咧係可以同我哋唔同協會嘅朋友咧做一啲網上嘅宣傳創作，甚至乎係現場嘅串流啊咁樣嘅。嗱，呢個咧就係我哋每一年咧，其中有一個協會朋友咧，Come Low 佢哋一個嘅
為我哋協會做嘅其中一個服務啦，就係佢基本上會喺網上面去推廣宣傳我哋協會朋友喺ACG 入面嘅所有嘅產品啦、現場嘅消息啦，甚至乎係可以喺 online 做一個直播銷售嘅。咁所以咧如果有啲朋友可能嚟咗一次、嚟咗兩次，甚至乎可能唔捨得再繼續想睇現場嘅情況咧，都可以去我哋其中呢個會員朋友嘅現場 Facebook 嘅專頁上面咧，去不斷睇佢嘅串流咧，咁可以睇到現場動漫展嘅即時情況嘅。另外咧，我再介紹下我哋協會入面嘅一啲重點嘅產品啦。首先你見到我哋其中一個協會朋友咧 Sunrise Sport 咧呢間公司咧，主要咧就係同一啲日本嘅IP 聯乘合作去做一啲產品嘅。你見到佢有咒術迴戰啦、膽大黨啦、高速婆婆啦等等嘅日漫 IP 啦。咁基本上每年佢個展位咧都好大，好多人會喺度排隊咁嚟去入去購物嘅。咁所以咧今年佢都有好多新品咧會發布嘅。另一個咧會員朋友啦 Yolo Park 如果大家熟悉咧，佢主要係做一啲機械類嘅一啲收藏產品嘅。咁今年咧佢都會有呢個窩柏文一個62cm 嘅特別式嘅會場限定版啦。另外佢亦都有200套佢自己嘅一個ANK Pro 系列嘅一個會場顏色。所以呢兩個都係佢會場限定嘅特別版嚟嘅。另外一個品牌咧就係 Zero 啦，而且 CWO 啦。咁今年咧呢個品牌主要就係做一啲好多唔同設計師嘅聯乘創作啦。咁今年咧佢哋就同咗日本嘅設計師光面，即係暴力熊暴力熊好耐都冇一個新嘅產品推出啦。咁今年咧就做咗一個設計師聯乘嘅創作。喺會場上邊咧係優先首發有2款特別嘅設計師聯乘版本嘅。另外本土我哋香港嘅一個潮玩品牌啦 Togaloka 佢主要係做香港零售㗎啦。今年亦都會喺會場入面咧會有一個 booth 啦，咁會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盲盒啦，亦都有新嘅盲盒會有銷售啦。再加上佢有一個Togaloka 嗰個 supermarket 係嗰個產品係主要係一啲 pouch 嘅袋嘅產品嚟嘅。咁呢個亦都會喺會場上面會有銷售㗎。下一個咧，我哋亦都有一個就係頭先直播品牌嗰個 Comlo， 佢亦都有一個主題嘅一個角色咧，叫做 Guts 咁佢今次咧就會喺會場上面咧會有一啲figure 產品啦，亦都會 crossover 聯成咗一個機甲款嘅一個 Guts 咧，係現場首發嘅。咁所以咧呢個係好值得各位如果有時間可以過去參觀同埋選購嘅。咁另外我哋一個會員朋友 Reno 咧，亦都同咗一個香港嘅設計師咧。做咗一個 Cool 嘅呢個角色產品，亦都係會喺會場上面銷售嘅。咁另外仲有一個 Pixelland 呢個我哋其中一個會員朋友嘅品牌咧，佢亦都攞咗一個叫做 God Chihuahua 呢一個角色咧，係做咗一啲周邊產品同埋一啲figure 嘅產品嘅。另外仲有一個我哋其中一個會員朋友啦，Smile Toys Vending。咁佢咧係做一個扭蛋嘅業務咧，其實做咗好多年㗎啦，呢個會員朋友。咁佢哋嘅自家品牌嘅扭蛋咧係超過100款嘅，咁所以咧，如果對扭蛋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到我哋呢位會員朋友個展位度去參觀啦。咁另外就仲有一個會員朋友嘅產品咧，就係叫做Capstone Board Game 佢哋主要就係做一啲桌遊嘅一啲產品嘅。而今年咧，佢推進咗2款新產品。一個就係你見到老夫子為主題嘅一個桌遊啦，咁另外一個佢自己原創嘅叫做 6-7嘅一個貓為主題嘅一個產品嘅，係啦，咁我哋完咗呢個記者會之後咧，即係歡迎各位記者朋友或者各位啦，可以去後面嗰張台度咧，就睇睇我哋擺滿咗好多我哋自己協會朋友嘅產品嘅，係啦，咁多謝大家。各位嘉
嘉賓、各位傳媒朋友，大家好，我係 MediaLink 羚邦集團嘅 Vivian，好高興今日又喺呢度見到大家。咁首先咧，我哋都想借呢個機會咧喺呢度多謝多一次梁生同埋梁生嘅團隊啦，動漫節嘅所有團隊啦。咁一直以嚟咧都好支持我哋 MediaLink，我哋都喺動漫節度擺 booth 擺咗好似都10零年㗎啦。咁因為呢個咧都真係一個動漫界嘅一個香港嘅盛事咧。咁我哋都作為呢個動漫界嘅一個 agent 咧，我哋都一定要參與呢一個盛事嘅。咁所以都好開心可以今年又再一齊合作啦。咁我哋今年咧 MediaLink 對我哋嚟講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年嚟嘅。事關咧，我哋 MediaLink 嘅入邊旗下嘅呢個 Anyone 嘅平台咧，已經係去到10週年啦。咁我哋呢一個平台由10年前一個香港少少嘅 local channel， 去到而家已經喺亞洲嘅各個地方，譬如泰國啊、印尼啊，都有一個 local channel 啦，總共有13個 local channel， 而總訂閱人數咧已經超過1110萬㗎啦。咁我哋喺 ACG 入邊嘅頭炮，我哋10週年嘅頭炮活動咧，就將會喺動漫節入邊發生嘅。咁我哋就邀請咗 IDG Bubbles 喺我哋 ACG 嘅主舞台嗰度同大家一齊見面，一齊慶祝啦。咁我哋都仲會有其他一連串嘅10週年慶祝活動，咁可以詳情留意下我哋嘅宣傳啊。咁另外一個大件事咧，相信大家都已經知道㗎啦。咁Chikawa 呢個劇場版 Chikawa 人魚島的秘密大電影咧，將會喺8月6號正式上映嘅。咁我哋喺 ACG 動漫節入邊咧，都會有一個打卡位啦，同埋我哋都有 ACG 限定嘅一啲前買券套裝嘅。咁陸續咧，我哋都會喺我哋嘅宣傳嘅平台度公布一啲消息㗎啦。咁都係密切留意我哋嘅官方平台啦。咁大家最期待咧，其實就睇下我哋個 booth 有咩賣啊嘛。咁我之後咧就可以逐個 IP 咁同大家介紹啦。咁我哋今次第一個 highlight 咧就係呢個 Hololive Production It's Holo Tea Time 嘅一個新嘅 artwork。咁呢個 artwork 咧係由我哋 MediaLink 自己去畫嘅。咁入邊咧有呢一個7位嚟自唔同世代啦、唔同嘅界別嘅 VTuber。咁我哋就幫佢設計咗一個獨家嘅一個主題造型。咁用 Tea Time 嚟做主題。咁我哋咧都有做好多唔同嘅精品嘅。咁例如係一啲紙袋啊、抱枕啊、匙扣啊、立牌啊、台墊之類啦。咁我哋今次咧仲有做咗一啲 T 恤嘅，咁就大家可以除咗擺喺屋企之外咧，就可以着住佢哋出街啦。咁接住落嚟咧就係《咒術迴戰》第3季死滅回遊篇嘅一啲產品啦。除咗唔同人物造型嘅一啲產品，譬如虎像啊、月骨啊、日車嘅產品之外咧，我哋都有做咗小金蟲系列嘅一啲產品嘅。咁小金蟲系列除咗最 standard 嘅一啲公仔之外咧，我哋有啲又係可以帶得出街嘅實用啲嘅嘢啦，就有啲行李牌啊、孭孭袋啊，有啲甚至乎襪都有嘅。咁另外有一個男女老幼都中意嘅品牌排球少年咧，今年我哋都有啲新嘅產品俾大家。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又係我哋自己設計嘅一個 QQ 版嘅毛公仔啦。咁又佢哋着住佢哋個隊嘅吉祥物嘅一個毛公仔系列嘅 series 啦，有啲襟章啊，又有啲卡圖咁樣啦。咁另外咧，排球少年又有新圖啦。咁咧今次有兩款嘅新圖嘅，上面嗰個咧就係一個夏日佢哋一齊跳出嗰個球場一齊去食西瓜嘅一個 artwork 嚟㗎啦。咁下邊呢個咧就係一個10週年嘅 artwork 嚟嘅。咁另外右手邊嗰個斜孭袋咧就係我哋自己設計嘅一個比較型格 style 啲嘅一個產品啦。我都想介紹一下咧，呢個上面嗰個西瓜造型嘅立牌，其實佢係一個搖搖匙扣，但係佢入邊啲小配件咧係可以掹出嚟自己獨立做一個立牌嘅。有興趣可以喺我哋個 booth 度睇下個實物。咁仲有啲 highlight 嘅 IP 就包括係我推的孩子啦，同埋我的英雄學院嘅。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嗰個我的英雄學院粉藍色嗰個卡簿嘅。有睇呢套動漫咧，都知道呢個 design 係啲咩嚟嘅？就係阿綠谷咧，我嚟記錄每一個英雄嘅特性嘅佢嘅記事簿嚟嘅。
咁頭先咧啱啱有啲科林佢哋行過咧都話，其實我可以換啲紙落去，咁我就可以同樂高一樣，可以係抄低啲用嚟做 notebook 啦。咁我哋咧 design 本來做 cardboard 嘅，大家咧都可以換啲紙落去做記事簿咯。咁另外我推的牌子咧，我自己都會中意呢個公仔頭套，因為咧佢係一個頭套可以笠落我哋 Linku 嗰啲產品之餘咧，其實你笠落自己啲公仔度都 OK 嘅。咁講起 Linku 咧，其實如果大家上年都喺度嘅話咧，應該都有見過我哋嘅產品啦。咁 Linku 就係我哋上年推出嘅一個新嘅毛公仔系列嚟嘅。咁其實就係我手上面呢一個啦。咁佢哋個手上兩隻手咧，其實有磁石嘅。咁所以佢哋咧，阿月骨同埋阿虎象咧係可以拖手仔嘅。咁佢個頭嘅後邊咧都有磁石啦。咁你可以將佢黐喺屋企嘅雪櫃啊，或者任何有金屬嘅地方，你都可以做一個擺設啊，一個裝飾啦。咁我哋亦都有條帶，咁可以俾大家帶出街啦。咁所以我哋 Linku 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玩法嘅。今年咧仲新增咗一個玩法咧，就係佢哋個公仔咧，我哋為佢 design 咗一啲小配件嘅。譬如《咒術迴戰》呢一套咧，佢係會有個小金蟲嘅小配件，咁虎象可以拎住一隻小金蟲咁樣嘅。咁咧，我哋今年嘅新系列咧就係《咒術迴戰》呢個 Set 2啦，就係死苗回遊系列啦。另外就係頭先講過嘅 Hololive Production East Holo Tea Time 嘅一個系列，咁嗰個就會係獨家預售嘅喺動漫節入面。咁另外咧，上年錯過咗我哋咁精彩 Linku 嘅朋友仔都唔怕嘅，我哋今年咧都會帶翻上年有嘅款式出嚟俾大家帶翻屋企盡情買嘅。而 Linku 呢一個 design 咧，全部都係我哋 Media Link 親手策劃出嚟㗎啦。咁我哋唔止淨係出毛公仔咁簡單嘅，我哋係會做埋一啲唔同嘅周邊產品啦。譬如大家而家見到嘅立牌啊、襟章啊，或者我身上面都有勾住咗呢個襟章，一個刺繡襟章啊。咁務求我哋 Linku 咧就融入你哋生活嘅每一部分咯。咁咧，我哋相信好多動漫迷咧，其實都成日好想好有型咁樣 carry 佢自己中意嘅角色嘅。咁我哋都好清楚明白呢個道理啦。咁我哋今年咧就將呢一個動漫帶入咗 fashion 呢一個界別。咁我哋就出咗好多唔同系列嘅一啲洗水 T 恤系列啦。咁包括有咒術迴戰啦、我的英雄學園、我獨自升級、Gachuakuta、K-pop Demon Hunters 之類嘅 IP 啦。咁務求大家可以好有型咁樣 carry 自己中意嘅角色嘅。咁最後啦，大家都成日問我到底今年有咩卡抽啊？上年我哋抽得好開心啊！咁我哋咧今年咧就有5個 IP 7套新卡俾大家抽嘅。咁包括有 Hololive East Holo Tea Time 啦、High Q 嘅我哋有3款嘅新卡啦，然後咒術迴戰啦、Gachuakuta 同埋我的英雄學園咧，我哋都有2個全新 SSR 卡嘅閃卡組俾大家盡情抽、盡情玩嘅。最後啦，福袋都係一個大家成日問有啲咩 IP 嘅問題嚟嘅。咁我哋今年咧再加多咗，今年就有12款唔同嘅福袋俾大家買翻屋企嘅。咁詳情我哋之後會入邊有啲咩咧，全部都係福袋限定嘅產品嚟嘅。咁之後我哋可以再公布多啲資料，就話俾大家聽有啲乜嘢啦。好，咁我哋咧會陸陸續續喺我哋嘅官方平台繼續發放一啲產品最新嘅資料嘅，咁記得留意我哋嘅官方 SNS 啊。咁我哋7月24號喺201攤位度見大家，多謝晒。多謝 Vivian 之一啦，參展商之一啦。而今年咧喺動漫節度咧，其實係有3大焦點咧。今日咧，小弟咧係代表住動漫節啦、Hot Toys 啦，同大家介紹一下嘅。見到圖片上面啦，2隻嘅 figure， 亦都係今日咧喺記者會度咧全球首次亮相嘅呢個重磅會場人偶嘅。包括咧就有 Spider-Man 啦，同埋 Iron Man 啦。但係呢個時候當然就係即係講 Spider-Man 先啦。點解啊？因為咧7月30號就上映啦嘛。呢一個蜘蛛俠英雄重生啊嘛。咁今日咧即係揾咗個 friend 嚟到，我哋嘅好鄰居 Spider-Man。
嚟同大家一齊去介紹一下今次嘅呢一個 figure 嘅，係俾啲掌聲 Spiderman 先。OK， 咁啊，跟住 Spiderman 啦，當然即係有即係真人咁大 Spiderman， 亦都有我哋嘅 figure 啦。我哋請我哋 model 係啦，展示一下我哋今次嘅呢一個蜘蛛俠英雄重生嘅呢一個1:6珍藏人偶啦。咁啊，普通版咧，當日咧，我哋喺呢一個動漫電玩節入邊咧，就會有300套嘅現貨咧喺會場率先發售嘅，係全新嘅呢個電影版紅藍戰衣，亦都係我哋即係真係今日 Spiderman 着住呢一套啦。咁至於咧呢一個嘅豪華版啦，就會見到我哋 model 手上邊展示住啦有戰鬥情景地台啦，見到有個好靚嘅地台啦，咁啊亦都有咧，你見到佢個造型幾特別喎，係啦，冇錯，呢一個就係冬日造型嘅配件，有冷帽啊，有件外套啊咁樣嘅，咁啊所以中意蜘蛛俠嘅朋友咧，係即係好似我咁啦，唔使諗啊，基本上即係一定衝㗎啦，一定會買㗎啦，咁啊所以咧大家就記住。係啦，去支持同埋即係無論係訂啦，定係現場手入買啦，都可以留意住嘅。我哋即係 Spiderman 同我 model 企埋一齊俾大家即係傳媒朋友去影一影相先，係啦，擺翻個靚 pose 先。喺佢哋即係影緊相嘅時候啦，咁我都即係講下啦，見到 backdrop 後邊咧，其實第2款我哋今日即係全球首次展出嘅 figure 咧，係動漫節限定版嘅 Iron Man 啦，有呢個 Mark 7。Exocom Clear Version 係1:6嘅合金珍藏人偶啦，咁呢一個咧，即係見到佢，咦點解有啲透明咁嘅感覺咧？冇錯，係以顛覆性嘅透明金屬工藝打造嘅。究竟點樣即係透明工藝咧？咁一陣間即係大家可以去我哋後邊咧，其實係有展示到隻 figure 出嚟啦。咁佢實現咗呢一個嘅機械透視美學，咁啊，所以一陣間咧，大家就可以欣賞一下啦，咁樣。咁而我哋現場咧，即係 Hot Toys 嘅攤位咧，呢一隻Iron Man 啦、Mark 7啦，係限量400套現貨，售完即止嘅啫，係咪啊？咁就呢個非常之正啦，亦都配合翻咧，即係我哋電影版蜘蛛俠嘅上映啦。咁所以咧，現場咧，除咗話會有即係Spiderman 驚喜現身之外啦，係啦，我哋喺個 booth 度都會有 Spiderman 驚喜現身嘅，亦都有呢一個咧高達4.5米嘅蜘蛛俠英雄重生巨型電影主題裝置嘅，非常之犀利，係一個4.5米高嘅裝置啦，大家可以留意住啦。亦都咧有一個1:1圓大嘅雕塑啦，我知道咧，我睇個圖案像真度超高，係即係真係將嗰個大銀幕嘅感覺咧擺咗喺動漫節嘅，咁所以咧大家留意住啦。至於指定時段啦，亦都有 Spiderman 會驚喜現身同大家一齊近距離影相嘅，所以咧 Hot Toys 嘅呢一個佔地2000平方尺嘅攤位啦，我哋今次咧絕對咧就係一個大家一定必到嘅打卡指標，一定要去影相留念啦。咁至於啦，第3個焦點啦，當然唔少得仲有電影嘅珍藏 figure 啦。今年咧現場咧會展出超過20款全球首度曝光嘅殿堂級電影珍藏人偶嘅，咁包括咧有 Marvel 啦，有 DC 啦，有無名超人啦等等啦，一啲人氣嘅系列咧，大家到時咧就可以去訂購啦，同埋睇到㗎啦。咁當然啦，仲有好多嘅精品嘅，小弟咧每年都會即係買好多 cos baby 啊、cosplay 啊、好多公仔啊咁樣，大家咧都可以一陣間喺後邊咧見到咧展出一啲咧今次喺動漫節首次售賣嘅產品嘅。咁我知道咧有超過60款嘅 cosplay 盲盒同埋一啲精品啦。當然一定唔少得啦，每年我都會去買嘅 T 恤啦咁樣等等啦。咁所以中意做 figure 又好啦，中意玩盲盒又好啦，中意即係周邊嘅精品又好啦，各位朋友咧都可以即係留定打約，同我一齊咧去排，同我一齊去買啦咁樣。咁所以咧今日喺我哋現場一陣後邊嘅位置就會有我哋展示到第一波 Hot Toys 嘅會場產品，之後咧仲有咧連串即係重量級繼續會展出嘅 figure 啦，喺 Hot Toys 嘅官方平台度揭曉嘅，所以大家咧留意住 Hot Toys 嘅 Facebook 同埋 IG 嘅咁樣。咁我哋就唔該晒我哋嘅 model 啦，唔該晒 Spiderman，thank you，唔該晒，係啦。咁
就今日 show 少少啦，就係 show 少少 Spiderman 啦，同埋 show 少少嘅 figure 啦咁樣。好啦，咁啊講到即係 figure 啦、Hot Toys 啦，咁啊好多人中意啦。其實我都仲中意好多嘅 Freestyle 啊，頭先即係喺台上面見到啊 Soap Studio 嗰啲嘢我都買好多嘅咁樣，講唔晒啦，係啦，微影我都幾百架車喺屋企啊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即係中意動漫啊，中意動